大家好，變個魔術俾大家睇，冇嘢㗎，係好犀利咧。好，不過咧，我今日咧就唔係要嚟到變魔術嘅，而係咧會訪問咧一個咧同乒乓波有關嘅小朋友。好啦，咁就係邊個咧？自我介紹。我係4D 班龐力恒。大聲啲，我有力啲嘅。我係4D 班龐力恒11號。11號，耍號係啦，11號。好啦，你最耍家嘅係乜嘢？最叻嘅係乜嘢？乒乓波。乒乓多。乒乓波。乒乓波係啦，講嘢清楚啲㗎嚇。好啦，咁咧就聽講你打乒乓波都好犀利嘅喎，唔係淨係喺學校將乒乓波台仔嗰度彈下咁樣嘅喎。因為我乒乓波我就係識得咁樣彈下咁樣嘅啫。好，咁咧不如你講下你幾時中意打乒乓波嘅？大概4、5歲嗰陣時，我就開始中意打乒乓波啦。4、5歲左右中意打乒乓波。咁4、5歲嗰時嗰啲乒乓波拍係咪好細塊？唔係，都係正常大細，但係全部都係初學嗰啲。全部都係初學嘅。個波會唔會細啲㗎？唔會嘅。唔會哦，因為我真係唔識㗎。咁你咧？你而家用緊塊咩嚟拍啊？我見你帶咗塊拍翻嚟。一個 show 俾呢邊睇下喎嚇。呢個係一塊范振東，即係嗰個其中一個明星嘅一個自己嘅頭版。跟住呢塊係狂飆，呢塊係 T05。好，喂，再嚟多次先。呢個黑色呢邊係咩話？係狂飆。狂飆啊！係。紅色嘅呢邊係咩？T05。叫 T05。係。即係嗰人個名叫 T05。唔係。哦，因為體育呢啲嘢我真係唔識啊。好啦，乒乓波拍對於我嚟講，我只係瓷樹大賽咁樣，唔會跌。好，你繼續講啊，我繼續維持住，可唔可以睇下會唔會跌先？啊，你繼續講。係啦。即係我係4歲開始打波，跟住咧我4歲，其實我前面係我咗家姐，佢咧嗰陣時咧已經係同阿爸練波，因為阿爸都係教練嚟嘅。阿爸都係教練，教乒乓波嘅。係。打乒乓波。係啊。哇，犀利！跟住我咧。家姐就到咗中學就冇打到啦，跟住就咧阿媽生我出嚟，跟住就開始到我打啦。我4歲開始企喺張台嗰度打，跟住喺度玩，跟住大概5、6歲就正式即係喺度打波練波。我都想企上張台。7歲嗰陣時咧，我就係跟教練啦。跟教練係唔係爸爸？唔係，跟其他教練。咁你跟咗教練之後，跟住就一路打落去啦。係，但係我哋中途咧，咪嗰個教練咧，嗰個速度咧就我有啲跟唔上，啲動作又做得唔係幾好，跟住咧我就咧中途咧有中間咧我哋就冇打到啦，打1年到就冇打到啦，跟住我哋就上咗大陸揾教練，跟住上咗大陸去打波，跟住過咗最近呢幾個月開始跟翻以前嗰個教練，因為我跟得上去嗰個節奏嗰啲。係啦，通常我而家就係平日咧星期2、4我就會有朋友車我上去大陸練波，跟住咧1、3、5咧，唔係1、3咧，我哋就咧打翻完學之後咧，我就去黃大仙嗰度練波，跟住練完之後咧，跟住就翻屋企會再練多1個鐘。跟住咧星期5咧，我咧就打完黃大仙嗰邊之後咧，再去何文田再打一個比賽。你日日都打㗎？係，即係其實你星期1至5都有練乒乓波嘅。係啊。咁星期6日？星期6咧，我就係打晏晝2點，因為其實平時我係打9點，但係自從我打呢個星期5呢個比賽之後，打11點太夜咁，所以我就改咗2點。2點打3個鐘，打5點半。跟住就休息，跟住咧第2日我哋就會喺嗰度住酒店啦。第2日我哋就起身打8點半，都係打3個鐘。哦，你成個人生都係乒乓波，夜對乒乓波，會唔會厭㗎？對住呢啲嘢唔會厭嘅，好中意嘅，因為中意所以就唔會厭啦。始終都係學校，我都要問翻下，有冇溫書㗎？有嘅，係啦。咁不如講下你咁努力之後有啲乜嘢嘅叫做成果啊，或者嗰啲叫做佳績啊？屯門區單打係啦，就唔係説話嗰啲打，遮住我樣應該揾翻你係啦，單打即係一個人打，係啊，對住埲牆打，唔係單打係咩意思啊？乒乓波我唔識啊，真係
自己一個打，唔係嗰啲雙打，即係兩個同埋對兩個，係一個對一個。1對1，嗰啲叫單打。係我真係淨係識説話嗰啲單打。跟住仲有咧？仲有呢個咧，就係呢個學校嗰陣時打比賽，跟住拎咗第2之後咧，會選一個即係比較好嗰啲運動員，跟住就揀我就傑出運動員咯，叫傑出運動員。係傑出運動員，咁你拎住呢個唔係我拎嘅，你對住個鏡頭呢個，傑出啦咁樣，係啦，好係啦咁樣，好，哇，好傑出啦，又有單打啦，你仲有我見到有其他有啲，不過我知你屋企好多嘅，我見過你啲相，咁但係咧就知你拎唔到翻嚟啦。係咁另外咧，另外有啲呢個係曾經我上年喺 U9裏面排行第1。U9即係9歲嘅意思，U9係咪？係啊。U9 嗰度排9歲樓下。9歲樓下。U 係 under 係喎，第1，目前名次第1。哇，寫明喎。係啊，嗰個證明嚟嘅。好啦，咁就呢個叫做中國香港乒乓總會註冊球員電腦積分排名榜。哇，好犀利喎！係啦，排名第1喎。目前積分印住70分喎。印住本校嘅，我而家已經120幾分，120幾噶啦。而家你係幾多歲啊？你係我9歲，仲係9歲。呢個其實係我上年，呢個係我8歲嗰陣時，等於9歲嗰啲嘢。係喎，24年2月23號嗰時你8歲嘅，而家120分啦，125分，125分，哇，高咗咁多啦，52分就多咗。係啦，對我嚟講我係聽唔明噶，不過總之好犀利啦。好，仲有啲咩嘢咧？我曾經打過世界青少年錦標賽嘅證明。係咪你媽咪尋晚 send 俾我啲嘅影片嗰啲啊？係。你知你媽咪 send 咗啲影片？係啦，就係呢個世界青少年咩話？錦標賽。世界青少年錦標賽。係，即係全世界都會打嗰啲。全世界都會打嘅。但係都係通常都係前，即係 U9，唔係 U13前10嗰啲。U13，即係13歲。咁你真係小6啊、中1都可以打到 U13呢啲嘅，係啦。唔係，但係 U13嗰個積分排行榜一定要係前10。前10，即係頭先你呢個第1嗰個就都可以啦。跟住另外呢張咧，呢個係。不如咁啦，你咁樣揸住呢個嚟介紹啦。亞軍嘅一個證明書，係啦。咁啊，屯門區小學校際乒乓球比賽，係啦。好犀利喎！其實喺學校嚟講，你都有打乒乓球噶嘛，係咪啊？咁有冇老師係有指導下你啊？咁樣嘅？鄧副校，我知道鄧副校佢都係乒乓球組嘅負責，係啦。咁鄧副校佢有啲乜嘢指點過你咁樣啊？即係佢係嗰啲通常我好細，即係1、2年班嗰陣時有間校隊啦，跟住佢就有成日咧都會，即係佢會教我咯。你覺得你一路攞到咁多好嘅成績，係有啲乜嘢原因啊？即係因為其實我中意打呢樣嘢，咁所以我想拎更多嘅成績，跟住即係可以為國家爭光咯。即係因為你其實攞到咁多獎，而你打乒乓球其實最主要就係因為你中意乒乓球，係啦。咁原來因為中意，因為興趣，所以就會變成咗你嘅動力咁樣啦。係咪啊？然後跟住你就想為國家爭光。咁即係你跟住你唔單止想打香港賽，你甚至乎你係會有啲咩遠大嘅目標啊？我想打奧運嗰啲。想打奧運，咁就叫做代表中國香港隊。咁你頭先咧都講咗好多你嘅學習心得啦，同埋你嘅遠大目標啦。咁你有啲乜嘢同鏡頭前面嘅同學你都勸勉佢哋啊？好似我咁做一定有進步。哇，好好啊呢句金句。不過咧，你再大力啲，同埋再大聲啲，係啦，塊拍咧要咁樣嘅啊，係啦，大聲啲嘅。好，嚟啊！好似我咁做一定有進步。係啦，好犀利喎！咁嗱，講定先啦。如果咧你喺奧運嗰度贏咗獎咧，你除咗感謝國家啊、感謝香港教練之後咧，你要感謝埋我。你話咧，我4年級嘅時候咧，有個老師訪問過我，令到我咧更加有一個遠大嘅人生目標咁樣喎，知唔知道？
記住喎，你知唔知我姓咩㗎？文姓文係啦，記住喎，知唔知啊？記住喎，一定要記住喎。如果你都有一啲學習心得或特別技能，歡迎揾鄺主任或文老師報名，佢哋可能會訪問你㗎。仲會打你添，證明我係唔適合玩乒乓波嘅，我都唔識玩地局仔，執翻啲波去啊，同我。好，唔該晒大家啊！好，唔該晒你啊！影埋你執波。